今集會去睇睇被譽為大阪嘅秋葉原，呢個地方叫做日本橋。睇到高津理容美容專門學校呢棟嘢就喺黑門市場隔離嘅，咁樣沿住呢條界根啦，呢條大馬路叫界根，咁樣一路落嘅話，就會嚟到日本橋。如果行界根嘅話，最容易認就係東京瀝飯 Tokyo Chikara Meshi， 呢度係大阪都有東京瀝飯咁啊，東京瀝飯都幾凄慘，有機會去介紹。咁見到間高島屋最容易認啊！咁大間同埋西洋建築，明治時代或者係昭和初期嘅設計嘅。再向前行就係日本橋，就係好多模型、好多次文化、好多 ACG 嘅精品啊，都會喺度有得賣。好多人就會講大阪嘅日本橋就好似東京嘅秋葉原咁樣。咁的確冇講錯，係似東京嘅秋葉原。佢哋嘅歷史都幾似嘅，雖然唔係完全一樣啦，當然，但係都好似。咁所以用東京嘅秋葉原去同日本橋比較，完全冇問題。嚟到呢個路口就見到一間 At Home Cafe， 好多人都知道㗎啦。女僕中意去女僕 cafe 嘅話，At Home Cafe 係其中一間好大型嘅連鎖店啦。一嚟日本橋，門口已經揾到啲 figure 嘅鋪頭。咁可能最近 Slam Dunk 喺 Netflix 嗰度又做 The First Slam Dunk 嘅話，咁可能會比較受歡迎。好明顯係針對外國嘅遊客，有托利卡嘅專門店。托利卡即係遊戲卡，即係譬如遊戲王啊或者 Pokemon 嗰啲。咁譬如呢度有啲成人嘢，我唔好影咁多成人嘢。其中日本橋發展得咁興旺，都係多得成人嘢嘅。前面有一間叫做信長書店 DVD 館，係綠色招牌。留意正前方天花板對落有個招牌綠色嘅 DVD 館，係成人鋪頭嚟嘅。咁有我呢啲有興趣嘅又可以去睇一睇啊。咁就算喺蘭波車站後面嗰度都揾到嘅。日本橋跟商店街，其實呢度係西嘅三丁目，喺呢條街好長，但係最主要最核心嘅部分唔係出邊對住界根呢一度，而係轉入去。我轉入嚟呢邊。日本橋我都有最深日本遊，就係由日本橋呢度會帶大家去睇下模型，或者係揾其他啲 hobby， 譬如頭先嘅托利卡啊，或者係各種唔同嘅動漫精品咁樣。呢度有間Maid Cafe， 個門口整得幾靚喎。不過今日嗰個焦點就唔喺呢度。好，日本橋呢度我邊度行？呢度講下日本橋，除咗係而家賣 hobby 用品，即係精品、動漫啊、ACG 呢啲嘢之外，其實之前好耐之前，呢度同黑門市場嗰一帶係一模一樣，係貧民區嚟嘅，有好多長谷啊，有好多好簡易嘅宿屋嘅，即係就類似旅館酒店咁樣，但係好污糟同埋好平，係 for一啲冇乜錢嘅人嘅。而家譬如睇到右手邊呢度咧，係有啲會唔會喺度揮緊手？咁呢度同秋葉原嗰度係一模一樣噶啦。個 system 就係叫大家去Maid Cafe 嗰度飲杯嘢，咁樣去招客。咁佢都係要係企喺某一個間隔嘅，因為其實警察你呢度會巡啦，同埋要企嘅話，秋葉原嗰度係要同警察去講明。我邊間鋪頭企喺邊一個位度派街招，咁警察就會去管理。萬世橋警察局嗰度就會去控制啦，就唔會話太多人去派街招啊，同埋去控制啲店員嘅派街招，就唔好咁張揚啊，咁會去巡嘅。咁如果冇去警察局嗰度登記嘅話呢，咁係唔得嘅，咁就間鋪頭就可能會俾人罰啦。咁另外一啲譬如近年啦，新冠之前冇幾耐嘅，可能又叫一啲秋葉原嗰度又叫 Concept Cafe， 咁日本橋呢度都係差唔多嘅。講嗰樣嘢就係 Concept Cafe 就係類似 Maid Cafe 咁樣嘅。Maid Cafe 個 concept 就係女僕啊，Concept Cafe 咁日文發音就咁樣啦，就係 Concept Cafe 係有唔同嘅 concept。咁譬如係戰國時代啊，或者係兔女郎啊咁樣呢 Concept Cafe， 但係做下咧，咁當然以少女嚟做賣點嘅鋪頭，其實都會走火入魔，變咗有啲色情嘅成分，就俾人去冚檔。秋葉原嗰度有，咁日本橋呢度講咗嗰啲，我講下日本橋呢度嘅發展。呢條路係幾出名嘅，喺呢一度啦。呢度係叫 Ota Road，Ota 即係 Otaku，Road 即係 road 啊，即係 Otaku 嘅 road。
Otaku 嘅路，呢度成條街都係。睇睇 Google 嘅地圖，地圖上面都寫住我行緊呢條打直嘅路叫做 Otaroad， 北面嘅一端可以見到 Softmark， 南邊嘅另外一端就係 Animedo。原來中間打橫嗰條路都係叫做 Otaroad， 不過打橫呢一條路比較少鋪頭，如果想揾二次元或者電腦產品嘅話，行打直呢條 Otaroad 就最理想。即係秋葉原可能係個區域比較大少少啊，呢度就會集中喺呢條路兩邊都開滿晒，譬如電腦啊，喺呢度都係電腦，咁又有 figure 啊，咁小心行呢度喎，因為呢度都係車路嚟嘅，咁有陣時係啦有車經過嘅話咧，咁會造成意外，咁小心行翻埋嚟先。好，我揀翻呢個遠啲嘅 zoom 先，前面 Kotobukiya 係模型鋪嚟嘅。或者係一啲動漫嘅精品啊，呢個係上市公司嘅，好犀利。雖然個股價有少少滑落嘅跡象，覺得 Kotobukiya 啊，另外有啲玩具店啊咁樣，呢度係比較後期嘅發展。一講起日本橋嘅話，當時就係貧民區，咁之後因為開咗勸業博覽會，即係喺新世界嗰度。而家新世界有個叫通天閣嘅，咁通天閣而家係第二代，第一代嗰陣時係因為個勸業博覽會而開嘅，就模仿巴黎嘅埃菲爾鐵塔。咁當時因為俾美軍空襲，初代通天閣咁就冇咗噶啦。係戰後住喺通天閣，即係新世界附近嘅居民，以店鋪嘅老闆為主啊，聯手再夾錢起翻。咁我喺通天閣特輯裏邊都有介紹過嘅，有興趣可以睇睇啊。咁同時呢一度都係受空襲嘅影響，咁就燒到變成一塊焦土咁樣。咁呢度再重建，咁最初就係以學生嚟做對象嘅，有好多譬如有啲舊嘅書店啊，或者係賣二手衫嘅鋪頭，都係以平價為賣點嘅。咁之後就係慢慢發展。又同秋葉原嗰度差唔多，譬如係收音機嘅零件啊，咁慢慢就發展。之後嗰條路就同秋葉原好似，賣收音機嘅零件之後，咁慢慢就係變咗賣電器，呢度就成為電器街。咁見到就冇好明顯嘅電器街，出翻去出邊有一間上新電機做先嘅，咁嗰度就係賣電器。要出翻去嗰邊啊，出翻嗰邊嘅先有嘅。而家因為個時代已經轉咗，好多電器鋪已經係執咗笠嘅，但係可以揾到一啲電器鋪嘅蹤影。我行過嘅話，再話俾大家聽。有電器鋪之後，因為電腦嘅普及啦，同埋 Windows 95嘅日文版發售嘅話，咁 Windows 日文版發售令到好多人都集中喺呢度，要去賣電腦嘅用品啊，要去賣個 Windows 同埋賣其他 software。咁所以呢度賣電腦嘅鋪頭，咁其實都仲有留翻喺度嘅。但係已經係減少咗好多，我要出翻去出邊先有，或者前面啦，係啦，前面有 Big Cam， 咁係 Big Cam 嘅另外一個門線咧，叫 Softmap，咁再出就會有 Joseon Denki。之後因為中意電腦嘅人，有陣時可能會打下機啊，之後再發展到上網。咁有好多當時叫做宅男啦，即係可能90年代尾至到2000年代頭，有啲叫宅男嘅人，譬如好中意火車模型啊，或者高達模型啊，好中意打機啊，嗰啲宅男好多都係集中喺呢度，就令到好多啲動漫嘅鋪頭開鋪啊，譬如 Torezaras 呢一間，同埋頭先見到嘅進河屋啊，另外就係呢一度嘅 Yellow Submarine， 因為呢度都有嘅，呢啲鋪頭就不斷開。就發展到二次元嘅文化為主嘅。係再行前面右手邊度見到一間藍色招牌嘅，寫住 DOSPARA。咁呢間都係一間好出名嘅電腦鋪嚟。哦，幾多層呢度？幾高佢又？DOSPARA喺秋葉原都揾到。而家就混雜咗啦，係唔同嘅時代轉變。一開始係貧民區，貧民區嗰度已經拆咗啦，因為時代已經係變咗，因為要舉辦呢個勸業博覽會，咁係清咗好多唔同嘅貧民區㗎啦。另外二戰嗰陣時，因為受美軍嘅空襲，好多都燒咗，再慢慢發展重建嘅話，就變咗啲學生區啊。有一個位叫做五街嘅，嗰度都係賣譬如二手衫咁樣啊，或者而家變咗賣 DIY 嘅商品啦。然之後就變咗賣電器。再變咗賣電腦，之後再變咗賣二次元嘅嘢，再慢慢再變咧，就變咗女僕，又開咗好多嘅女僕咖啡。嗱，呢條咧就係 Otaroad 啊，咁所以去日本橋最緊要就行呢一度。
所以呢度行要真係小心，唔好行去路中間嗰度。而家平日嚟㗎，4:00已經咁多人啦，其實都幾旺。我之前嚟呢度之後上午嘅話咧係冇人呢度。譬如嚟到呢度呢間都係賣電腦嘅特選館。哇！隔離就係頭先經過嘅 Yellow Submarine 啦，之後就係 May Cafe。咁呢度就咁睇呢個畫面都可以見到，代表3個唔同時代嘅店鋪。May Cafe 係2次元嘅嘢，跟住就係電腦啦。嚟到日本橋嘅話，有幾間係必定要去，尤其是係中意模型嘅人或者係中意電玩嘅人。譬如前面呢一間進河屋 Otarodo店，係2樓同埋3樓，有好多高達模型嘅。跟隔離一間係 Super Potato， 係地鋪嗰間啦，係 Retoroga， 係賣舊 game， 有好多二手 game， 譬如超任啊，或者紅白機 Game Boy 亦都有，或者去到 PS 啊、世嘉 Saturn 都有嘅。跟隔離就係 Gamers， 就係賣一啲漫畫啊，或者係 CD、DVD。秋葉原都有鋪頭嘅。之後再過嘅話，有啲名店都有嘅，譬如前面嘅 Kotobukiya 啊。另外再行前啲嘅有 Animate， 咁我要行到嗰度再去介紹。呢度中間都有好多唔同嘅鋪頭，即係都集合咗一啲玩具嘅。跟住有一間係就係賣無線，即係以前收音機當時做生意留低落嚟㗎啦。然之後又會有自動販賣機，然後跟住就會有 Made Cafe 嘅。呢度係幾特別嘅，睇下咁樣。而家即係冇諗過任何嘢而行過嘅話就覺得雜亂無章呢度，但係其實呢度好多鋪頭都係遺留翻以前各個唔同時代嘅蹤影啊。咁通常咧喺呢啲咁嘅地方，譬如秋葉原都係嘅，就會有啲食 kebab 嘅地方，幾得意。行前呢個就係托利卡，係賣遊戲卡嘅。遊戲卡有啲係二手添，一張可能賣成幾萬yen都有。呢個就未必係咁熟。譬如最近Pokemon 都繼續 hit 緊，不斷出新嘢啊！出新嗰陣時，有人去排隊㗎。咁譬如另外呢度呢一邊又有另外一間進河屋啊。咁進河屋頭先就係賣高達模型為主嘅，或者係賣其他模型為主嘅。呢度有一間就係 Outlet嚟，賣好多唔同嘅，都係二次元文化嘅嘢。咁譬如再轉去咧，有一間係專賣女仔嘅日本橋乙女館。咁齋睇呢一邊都幾得意，又去到啲托利卡，你見到好多托利卡嘅鋪頭，真係嗰個需求好大。咁我知隔離咧就係賣電腦嘢嚟嘅，係咪啊？如果行冇乜特別留意行嘅話，覺得雜亂無章，即係兩邊又企一啲女僕喺度咁樣。係呢度有電腦，即係好似秋葉原。如果係咁近鏡影嘅話，有陣時都未必分到。之後就係啦，有呢間玩具鋪，跟住就去到 Kotobukiya 啦。Kotobukiya 佢哋而家有自己嘅 IP， 即係有自己嘅 character。如果幫人哋做模型嘅話，人哋係提供設計，而自己去做嘅話，始終都係有極限，做唔大，同埋係要俾人牽住鼻子走咁樣。如果出自己 IP 嘅話，仲要當然係要 hit 得起嘅啦。如果 hit 得起嘅話，咁就唔需要聽人哋話啦，自己係賺晒最多，同埋點樣去發展咧都可以自己話事。另外進河屋有一間係賣電腦嘅，咁進河屋真係你見係啦，因為佢有個地圖喺度話俾我哋聽，進河屋究竟有幾多間。咁同埋呢度好多賣二手都可以拎嚟呢度放都得。前面就係 Animate 啦。出名嘅動漫嘅鋪頭都唔需要我特別點樣介紹，有咁多層真係好開心。3樓係辣鮮版，都係動漫嘅鋪頭。上面嘅 Melon Books 呢全部都係好出名㗎啦，即係黃色招牌嗰度啦。咁大概呢條街Otarodo 御宅族路。大概去到呢度就可以覺得係街尾都冇問題㗎啦，或者係當呢度係街頭啦，都冇問題㗎啦。行到去另外一邊盡頭咧，就係 Yellow Submarine 嗰度啦。譬如呢度咁樣直望就見到 Yellow Submarine，就嗰度當係街頭或者街尾咁樣，成條路都係叫 Otarodo。但係都會有啲地方唔係喺條大街度都有啲好嘢嘅，
咁我今日就會帶大家去睇其中一間。咁另外仲有一間都要去講嘅就係叫做 Super Kissland， 係上新電機嘅鋪頭。咁我去咗上新電機嗰度，然之後再去一間比較秘密少少嘅，咁可能熟悉嘅人都會去過嘅。咁睇下大家識唔識啦。咁我行去上新電機嗰度，要出翻條大路，有少少距離啊。譬如呢度啊，我頭先講個五街有間，你係咪叫有間咧？有個類似商場嘅物體咧。佢唔係5層嘅，但係叫5街，好似得唔知2層定3層嘅啫，好得意嘅。譬如呢度有melon bun，即係蜜瓜包，類似香港嘅菠蘿包咁樣。不如我行嚟呢一度唔好，我之後有機會先再兜，我再行翻出去條大街度先。咁譬如見到有 Title Station 就係 Game Centre， 譬如有啲夾公仔啊，或者啲街機，右邊就係 At Home Cafe， 嚟部咖啡啊。上新電機就應該喺呢一邊嘅，我繼續行，沿住呢度，咁認住 At Home Cafe 咁，譬如喺日本橋度玩嘅，認住喺 At Home Cafe 咁就可以等，唔需要即係蕩失路啊，或者係翻去 At Home Cafe 嗰度就可以再繼續 plan 翻自己究竟去到邊度啦。譬如前面有間上新電機，呢度鏡頭上面呢度見到紅色嘅屋頂就係上新電機。類似 Big Camera 或者係 Yamada Denki 啊呢啲咁嘅鋪頭，不過上新電機係關西比較多啲嘅。我呢度真係開心啊！我仲未入啲鋪頭入邊睇定咁開心。大概講呢度係發生咩事？譬如黃醬係啦，大阪人最中意嘅黃醬，去食餃子啊，食中華料理嘅係好食啊！唔好理佢正唔正宗。講好食定係唔好食嘅話，咁係好食嘅，即係唔需要咁執着。喂，呢啲嘢都唔正宗嘅咁樣。喂，香港嗰啲唔係咁樣整嘅喎。咁呢啲咁明白，但係嘢食講到最尾，即係可能係有冇營養啊。第二就係好唔好食嘅啫。咁好食咪得咯。係啦，前面就見到 Super Kissland 啦，見到呢個招牌 Super Kissland。咁再行前面就係啦，見到右手邊紅色嘅成個門面都係紅色嘅，就係 Super Kissland。呢個係上新電機嘅分店嚟嘅，係日本，佢呢度寫明咗係日本最大型嘅模型大型專門店，最大級啊！最大級即係規模最大咁解。Japan's 嘅用largest specialized store of scale and character model。哇！你見到呢啲高達，可能有啲人唔係好認識高達嗰陣時，喂，呢度咁多隻都差唔多款嘅，咁可以話俾你聽，呢度全部都係高達同一款嚟嘅 RX-78-2啊！你睇下呢度，但隻都有少少唔同啊。但可能有啲人覺得係一模一樣啦。譬如呢度畫面正中間呢一隻咁樣舉起支槍嘅，呢個係應該睇下先係電視版最初嗰個形態嚟嘅，大河原邦男 design 嘅，係可能最元祖啊！認住個特徵咧就係心口咪有黃色嗰兩個叫排氣口啊，心口認住隔離個 design 係同一型號嚟㗎，但係 design 個人唔同，係 Katoki Hajime 去 design 嘅，係比較新式少少，或者你睇下個 label 叫 Version 2，咁其實唔需要特別去理 Version 2嘅，不過當而家叫做 Version 2先啦，係型仔好多嘅個款，心口個黃色個排氣口側邊嗰個位，即係見到黃色嘅。如果大河原邦男呢一隻嘅話，個心口排氣位係黃色，係外面係見唔到嘅，就係中間嗰度係黃色嘅啫。譬如呢啲咁嘅細小嘅呢啲差別咧，對於中意高達嘅人嚟講，咁佢哋當然係好講究啊！哇，喂，呢度隻都唔同㗎，點會係一樣啊？就會有好多嘢講啊！之後咧就會可能講成3個鐘頭唔停嘅。上面呢隻應該係 Perfect Grade 嘅 RX-78-2啊嘅 Oricon。唔好咁沉迷先。因為 Seed 係有劇場版，咁所以佢就擺翻啲 Seed 嘅嘢出嚟，跟 Gundam Seed Freedom。咁而家 Netflix 都有睇㗎啦。我想拉翻出少少先。呢一間 Super Kissland 好開心啊！
之前都有介紹過長生電機，入邊好多模型嘅，因為好多層啊，有幾多5層，係啦，有5層。第一層就係賣高達模型啊，第2層就係賣塗料啊、工具啊，第3層就係雙星，第4層就係模型槍啊，或者係模型車啊，第5層就係鐵道模型。真係開心啊！個色軌咧可以去睇一睇。就係Tamashii Nations 嘅色軌。我影少少，跟住再去俾大家睇另外一間。譬如我去到唔單止係高達，有譬如 One Piece 啊，有 Fililand 啊，譬如最近呢個日本係比較興動畫 Fililand 同埋 Fairyland。中文譯名我真係唔知，唔好意思。聖鬥士星矢啦，紅拖戰衣、聖衣啊叫做，有08小隊啊等等。跟住入邊咧就會有好多唔同嘅模型噶啦。好開心，一陣間我會嚟呢度睇。咁再去另外一個位，再去埋隔離嗰間啦。隔離有一間曼達利奇嘅，再過呢度。曼達利奇開咗門未咧？開咗啦。呢間都係賣模型，多數都係二手嘅，賣模型啊或者係精品啊。咁我有好多層曼達利奇，譬如比較出名就係一啲古董少少嘅模型啊，或者係啲限量嘅模型啊，譬如呢個蒙面超人，譬如49,500 yen，係已經開咗箱拎咗出嚟嘅，但係可能係限量或者係好難得嘅，咁佢都可以賣到咁貴，開心喺呢度。咁逐間慢慢睇，就另外揾機會幾好呢度 test free 嘅喎。咁我再去介紹一間比較少人識嘅鋪頭啦，係賣書嘅。而家可以揾書嘅都唔係咁多，當然係有關於譬如偶像啊或者係動漫嘅書啊。我行翻入去先，頭先咪話一間叫做五街嘅。OK， 我而家喺 Super Kissland 就喺左手邊啦，見到一個四丁目西嘅，行入嚟呢度，前面就係大阪名物五街。而家係賣 DIY。呢度可以俾人哋換衫，係影相定係點樣嘅咧？定係賣嘅咧？好有90年代嘅原宿 feel 啊，係咪啊？我會咁樣覺得。呢度有鐵道模型啦。咁啲鋪頭除咗喺大街入到嚟，啲小巷都有喎。譬如係啦，呢個五街大阪名物啊。咁以前戰後冇幾耐嗰陣時，呢一度係中心位置，有咁大間，呢3層係啦，我3層，但係佢個名叫做五街。而家下面又變咗賣 DIY 嘢，咁我中途經過話俾你聽呢度，係幾得意啊！中意啲工具嘅人呢度係幾好玩㗎。呢仲有其他唔同地方可以慢慢去睇。不過我今次就簡短少少，我再去另外一間，就我頭先講嘅一間係可能少人知嘅鋪頭啊。我再行翻出大街。希望鍾意睇最新日本影片嘅觀眾可以課金俾我，幫助我可以拍更多更好嘅影片。睇完每一條片覺得好睇嘅話，每個觀眾課金少少，夾埋嘅話對我嘅支持就好大。由御宅之路轉入嚟呢條路，再行過呢度就見到兔月屋書店。呢間書店幾出名，因為唔係喺條大街嗰度，或者係大街附近啦，要行一條巷再轉翻過嚟，未必係有咁多人會知。佢識呢一間，呢一間係幾經典㗎。譬如你見到佢松本人志同埋中居正廣，你知咩事？譬如賣好多舊嘅雜誌，呢咁嘅歌攝嘅雜誌。哇！嗰邊冇嘢，翻返嚟呢邊先。舊嘅報紙都有 Playboy。入邊有好多唔同嘅，即係二次元嘅嘢嘅。佢係 Subculture 係古本買賣，1999年陶傑之啊。
呢裏邊可能都揾到大家想要嘅寶物，都幾開心。呢間兔月屋書店，我覺得係有啲似曼達拿奇，因為乜都有，同埋係收古本啊，收二手嘢。譬如我見到有啲最舊超和45年嘅 Jump 啊，譬如有見到高達、交街㗎呢度有，或者係 Moss Michael 即係貓嗰套動畫嗰陣時嘅 CD 啊，都幾開心。咁有一部分係藝能人，有一部分係有少少成人成分嘅。如果佢做大嘅話，都可以好似曼達利奇咁樣。其實曼達利奇比較早少少，佢喺中野嗰度發圍。咁佢中野特輯裏邊都有介紹過曼達利奇呢間鋪頭。咁介紹過佢嘅老闆以前係畫漫畫嘅啦，跟住自己去喺個中野 Broadway 都租咗鋪位，好細嘅，應該2疊半啊咁上下嘅鋪位。嗰陣時係買賣啲新舊漫畫，當時係即係賣舊漫畫係好多人都反對啊，即係覺得啊點解要咁樣做？唔係好似而家咁普及嘅。但係個老闆佢就賣舊漫畫，或者係賣一啲舊一啲譬如係漫畫大師嘅親筆簽名啊，等等一啲比較特別啲嘅類似精品啊，或者收藏品咁樣，就令到佢而家就做嗰一晚得啦。其實差唔多成個中野俾佢佔領咗。然之後頭先日本橋呢度都有啦，另外秋葉原當然都有，而且佢就係上市公司嚟嘅，係咪好勁咧？啊，孭多啲面啊喺呢度。咁行翻出嚟就係咁，出翻嚟係我得攞度。咁我介紹呢一間都唔算話太隱蔽。咁好多女僕喺度已經係企晒等佢咁樣企晒喺度噶啦。咁多謝大家收睇呢一集日本橋。咁我講解咗少少歷史，亦都係介紹咗好多間唔同嘅名店，同埋有一間最後一間比較隱蔽啲嘅鋪頭咁樣啦。咁我繼續再為大家介紹唔同嘅大阪啊，或者係京都，或者係日本唔同嘅地方啦。OK，多謝晒收睇，下一集再見，拜拜。